要唔講，嚟講黑花想唱歌，嚟講會麥雞，一公糖嚟講，嚟到朋友會唱嘅一樣當好聽。直接講黑話，唱錯三個字，講黑話想唱歌。要唔講，嚟講黑話想唱歌，嚟講會白雞，你講聽嗌講，嚟老朋友會唱嘅一樣懂好聽。直接講黑話，唱錯三個字，講黑話想唱歌。